點啊，大明星！你唔好以為做咗明星就可以黐埋我二哥度啊！我二哥玩你嘅啫，好似玩啲蟋蟀咁咧，玩完就一腳踢開噶啦！你明唔明啊？喂，你講嘢尊重啲好啊！我都係想提醒下佢咋，又唔自量下自己咩出身？你配得起我二哥咩？喂，你越嚟越離譜噃！關你咩事啊？算啦，唔好同呢啲人嘈啦。行啦，行啦，走，行啦。好叻啊你！唔要面，你先唔要面啊！唔出聲！阿眉啊，究竟你二哥係咪追緊佢啫？佢恨到啦！我二哥咁英俊瀟灑，咁嘅女人佢會睇得上眼咩？喂喂喂，其實我都見過佢二哥噶啦，成個白馬王子咁嘅，點知未識幾多女仔啊？係啊，阿眉夠靚女啦，就咁迷死好多男仔咯。咁啊係啊，從來咧就只有男仔追我嘅啫。如果要我追一個男仔，好難啊！唉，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喂，我哋話睇櫻花戲嘅。好啊好啊，呢紅色戲院上映嗰套《情人耍淚》啊，新聞報紙話好睇嘅啫。唉，我就話徐秀娥嗰套《春月》最好睇啦。啲人話咧，開演之前啊，仲有洋鬼子魔術表演添噃。魔術？魔術？咩魔術啊？嗱，唔好話我誇口啊！全個上海咧就只係得我大哥先識嘅啫。我諗一定係佢啫。喂，如果係咧，我哋真係要即刻捧場啦！哎呀，喂，快啲去啦，而家去咯，行落嚟啊！張生，徐小姐，正禮表演魔術真係精彩啦！你睇我誇獎啦！今次啊，得你肯嚟表演，觀眾嘅反應咁熱烈喎，真係要多謝你啊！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其實係徐小姐夠號召力先吸引咁多觀眾嚟嘅咋。你哋兩位唔使咁謙啦。張生啊，你嘅魔術表演啊，真係神乎其技啊！秀娥你夠係啦，演技出眾。你睇啊，你真係識講嘢啦！唔係我太太識講，呢啲係事實。今次反應咁好，不如去慶祝下嚟。好啊，呢餐我請啊，就當我預祝阿徐小姐呢部戲演出成功。唉，咁唔好客氣啦，去啦。啊，唔得喎，我哋未約咗啲行家傾偈嘅。啊，係啊，我都唔記得咗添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不如你哋兩個去啦。咁好啦，請。呢個唔係我大哥咯，係喎，係喎，呢個。嗱，我都話噶啦，成個上海啊，係得我大哥至識嘅啫。不過而家都表演完咯，我哋都冇機會再睇噶啦。想睇啫嘛，跟我嚟啦。你叫咩事啊？我想請問你咧，張志成魔術師喺邊度啊？哦，佢哋啱走咗，你試下去追下佢。嗰邊啊？好啊，唔該你嚇。行啊行啊，嗰邊啊。激死人啦！越叫越走，你走啊？點啊？咦，嘥心機啦！我仲想叫徐秀娥同我簽個名㗎。你使乜擔心啫？阿眉嘅大哥識徐秀娥㗎嘛？嗱，我哋下次叫佢大哥約徐秀娥出嚟，介紹俾我哋識咁咪得咯。係喎，阿眉啊，睇戲睇唔成啊，所以又魔術冇得睇咯。咁而家點啊？係啊，你兩個使乜咁心急喎？嗱，今晚咧我就翻去問大哥攞咗飛，咁聽日咧我哋咪可以去睇表演咯。到時候啊，就有免費戲睇添啊！一係喎，阿眉啊，你就好啦，有咁威水嘅大哥。麻麻地啦。哎呀，頭先如果唔係你兩個阻住我啊，我實同佢嘈過啫。有冇好嘈啫？當街當巷，俾人睇佢有咩好喎？玉英啊，頭先講嘅嘢係咪真㗎？佢二哥係咪真係追緊你啫？唔係，邊度係啫？